日咧我就只係跑40分鐘嘅 easy run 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已經完成啦。唔知咧大家會唔會好似我咁咧？咁如果咧我嗰日嘅training未完嘅話咧，我係會全日都會囉囉攣啦，工作除外啊。係啦，咁我即係例如如果我 weekend 啦，禮拜六日啦，上晝一個朝早做晒我要做嘅嘢，做晒我嘅 training，跟住先去 enjoy 我嘅假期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例如可能我上晝喺中午約咗人嘅，然後我晏晝要先去翻去 training 嘅話咧，我成個上晝都會囉囉攣，不知怎樣好咯。咁今日嘅 training 就已經完咗啦，40分鐘嘅 easy run，咁就大家一齊睇下聽日咧。咁就已經星期三啦，而家就要準備踩車啦，咁我要踩1個鐘頭45分鐘咁一個比較長少少嘅課啦。咁咧而家就要着鞋先。哇，今日好凍啊！而家嗰個溫度咧，我呢間房度已經16度啦，所以你見我着咗件衫，但係我下身係着咗單車褲嘅。我呢度都會有一個嘅小補給啊，我一陣就會食呢塊 gel 啦，跟住有黑 gel 啦，然後有蕉啦，同埋有2粒糖嘅。啊，好樣好樣衰啊！唔知一陣會唔會影得好啲咧？咁我呢個鐘數咧好尷尬啊！我又未食 lunch 啦，但係咧如果我再食 lunch 之後再等消化先再踩又好夜啦。我而家 set 定個 iPad 先。唉，咁我今日咧就可以睇下啦。今日咧我就係踩呢一個啦，1個鐘頭45分鐘。而家個溫度都仲係16度啊，不得了！我已經係連風扇都冇開，冷氣更加冇開啦。咁我而家就10分鐘熱身，跟住就1個鐘頭30分鐘嘅快少少，然後就5分鐘孤單。好啦，咁我踩車先啦。我已經踩完啦，我呢啲掌聲自己。啱啱踩到個半鐘嘅時候咧，已經神志不清啦。即係唔係嗰個攰咯，但係你要喺架單車上面望住同一個景啦，就係。所以咧，出去踩有出去踩嘅好處嘅，屋企踩係慳時間嘅，但係真係好折磨。唉，咁今日嘅 training 就已經完成啦，都 OK 嘅 ，feel good 嘅，再見啦。又到咗今日訓練嘅時候嚟，咁咁多嘢去邊咧？而家就係去游水啦。哇，今日超級凍啊！裏面一件羽絨仔啦，跟住再加呢件 Fizzy 啦。哇，好凍啊！我今日就要游20個50，跟住仲有6個100，好似係咁上下啦，再加熱身，然後就要去跑步。咁就游水俾拍到片啦。咁就我哋講住咁多先，一陣再見。我咧已經游完水啦，因為跟醫生俾拍片㗎，咁所以咧我都費事拍咁耐啦。但而家真係冇人㗎，冇人我先拍㗎，平時唔拍㗎。咁就而家要食 gel 啦。咁啱啱游水發生咗一啲趣事啊。咁就其實我平時游水都會用蛙鞋啦、手罩板啦，咪叫手罩板，你掛下嗰個啦。呢度有圖。咁咧不嬲泳池都可以用嘅。咁但係咧唔知點解突然間啱啱個救生員啦，咁就通知職員啦，就同我講話冇得用。好啦，咁原來規矩更新了，咁我唯有配合啦。咁其實我都喺呢個泳池游咗3年水啦，第一次咁樣啦。咁之後嘅訓練點算呢？係啦，咁之後就都繼續練埋落去啦。咁而家準備去跑步啦，食包 gel。咁我就已經游完水跑完步啦，而家就會食個快 lunch。咁我而家咧就食我啲 lunch 啦。咁首先咧就會有呢一個海威，又有呢一個壽司，同埋有茶蒸。已經翻到屋企啦，今日已經訓練完畢啦。好啦，咁聽日再見啦。咁就我今日咧就會踩呢一個啦，相對就辛苦些少啦，不過都 OK 嘅。已經踩晒所有 main set 啦，而家就 cool down 緊。而家出面都仲係好凍，但我已經滴晒汗，開晒風扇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去到呢度先，我哋再睇下聽日我練咩。好啦，又到咗今日嘅訓練啦。今日同游生去游水，而家係10點幾，我哋又係遲咗起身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游幾多咧？游2200。咁好啦，我游水先啦。
我今日就已經游完水啦，咁就今日係 day off 啦，咁而我就可以繼續 enjoy 我晏晝嘅假期啦。咁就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先啦，我哋聽日再見。早晨啦，而家啱啱天光咧，就要準備出門口啦。今日去跑馬地跑馬一個可能揸馬之前稍微長少少嘅距離啦。咁就係啦，我哋出發啦。今日跑13-14K， 啱啱頭嗰4K warm up 已經完成咗啦。而家咧，我唔知喺度做咩啦，喺度休息緊。咁今日 Toby 都有嚟嘅，但係已經唔見咗佢啦。佢實在跑得太快啦。我哋今日已經喺跑馬地度跑完我哋嘅步啦。我哋今日完成咗呢一個快活谷嘅沙圈10零個咁樣。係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嗰個藍天白，冇白雲嘅 sorry 係。淨係得藍天。咁好啦，我今個星期嘅運動已經做完啦，可以去行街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行街啦，拜。我哋陣間去 Asus 啦就。我 ready 咗。